今日嚟呢間食早餐，爆晒啊！等咗一輪位啊都真係，你睇下爆晒，仲話經濟不景，好景添你㗎。哎呀，今日27定28啊？鴿仔粥係內臟㗎嚇，豬肝、豬腰、豬頭、豬腳下金炒麵。內臟啊！番茄米線。番茄又係番茄魚湯，米線就西多。花生就西多。係啦。腸仔火腿午餐肉。腸仔啊。好，有乜嘢？奶茶。2個哈。好，thank you。呢個番茄魚啊，腸仔西多食唔晒。OK 嘅。